Kevin 啦，今日帶大家嚟到我哋最新嘅 listing 8366 Clayton Court 呢一度嘅。如果睇緊視頻嘅你係喺 Richmond 住緊聯排別墅，想要換一間校區好、購物方便嘅獨立屋，呢間屋就好適合你啦。步行500米咧就會去到我哋附近呢個購物中心，同樣嘅距離咧就可以去到我哋最近嘅一個小學。而我哋距離列治文最好嘅公立中學 Palmer 咧都係5分鐘嘅路程嘅啫。對比起傳統嘅聯排別墅咧，我哋1樓嘅活動空間有超過1000尺咁多嘅。我哋嘅屋主咧都好愛惜呢間屋嘅，喺過去咁幾年嘅時間咧都做咗大量嘅升級，例如我哋嘅廚房嘅 appliance 啦，同埋所有嘅櫥櫃啦。而我哋呢間獨立屋嘅一大賣點咧係我哋嘅後院，相當嘅方正同埋陽光充沛嘅。如果你屋企有小朋友咧，佢哋一定好中意呢個地方啦。再跟住我哋嘅鏡頭咧，去到2樓，我哋嘅居住面積係超過1400尺咁多嘅，有4個房間啦，每個房間都擺到 queen size 床嘅。而我哋嘅書房咧，亦都係非常之大嘅面積嘅。如果你需要嘅話咧，可以用作第5間房，或者用作一個 storage 都係好好嘅噃。希望我哋喺週末嘅 open house 見到你啦。下一個視頻我哋再見啦，多謝你嘅收睇，拜拜。